喂，hello， 喂，各位觀眾嚟現場直播喂，龍天寶 Facebook 主持人網主龍天寶喺 Facebook 現場直播喂，行出嚟先，咪見到小弟龍天寶喂，咁小弟就係呢個YouTuber無字天宮嘅主持人黃鳳天兩個名㗎，咁今日夜媽媽三更半夜直播緊咪。今日玩魔術魔法師馬可神魔術佬嚟咁現場咧就係時間咧，現場就係1點20分咁就係今日就係2025 12月21號冬月初二冬至星期日農曆就係冬至咁啱啱嘅黃大仙荷里活睇下時間先有時間為證，費事話 AI 嘛AI 好衰啲人就話 AI 咁下個小嘅仲係我樣嘅。係嘛？太多 AI 俾人嚼嗰啲但係 AI 去 check 嘅係咪 AI 嘅？用 AI check AI 得嘅喂 ，AI 去 check 翻你reset 睇下你係咪假嘅咁睇翻後面先呢個後面有個地鐵站嗰個嗰個出口嘅後面有些粉便利店點解後面地鐵站出去後面點解咁行翻轉頭我見到我嘅魔術先生，因為小弟時間一樣啲人唔好搞笑現場咧，你見到眼前咧好冇人咁，但係咧因為夜啲冇人，佢俾人趕走嘛，點解？俾人鬧 Q 你搞啲古怪嘢，俾人俾食 Q 拉嘛，有差人上門調查你嘅，趕你走咁現在咧依家時間咧就凌晨喎，係嘛？凌晨時間就1點20分依家玩魔術添我哋玩魔術依家見到各位現在咧眼前有啲咩揀俾人哋用嘅揀魔術你知啦，我中意乜鬼嘢玩嘅，你唔玩嘢專玩你玩唔到我都玩咁你玩唔玩唔緊要，最緊要好唔好玩嘅啫喂！即係世上咧冇師傅嘅，叻啲嗰個咪叫師傅啦，最叻嗰個咪師傅係咪所以我哋做人咧一定要即係冇真與假知唔知玩魔術一樣，呢一啲咪叫師傅啦，叫魔術師最叻嘅大魔術師，唔識嘅叫最渣嘅，即係咩華山論劍邊個打人咪邊個最勁係嘛？九陰真經邊個得到咁邊個叻啲冇真與假即係咩冇師門嘅依家試過先知食嘢炒餸炒飯又玩法一樣，唔好食嘅叫收檔知唔知米芝蓮試下係咪真係米芝蓮啫係因為叫假嘛試下服務先啦，大佬啲嘢唔好食嘥氣，即係廚師唔打掂嘅即係大廚嘅師傅唔打掂嘅，所以咧我哋嗰一樣嘢冇真與假，試下先我哋講呢個理論嘅，即係順便指導下啲小朋友啦，大人唔使指導嘅，呢個簡單，大人就識嘅，小朋友唔識嘅。咁我當 B 仔講下啦，即係我係大人啦，但係有啲細路真係唔識嘅理論，咁大人就識嘅，咁唔好介意先，因為小朋友梗係要啲老師指導下，咁我唔係老師嘛，咁叫大人講俾細路仔聽，明㗎？咁有啲細路仔唔明嘅，好多小學生唔明，好多大人實識嘅呢個理論，即係話人生咧得兩種理論啫，一黑白。即係秤砣一樣，即係高低立見，即係秤高秤低，即係明唔明即係我哋睇即係睇電視，咩公秤行兩個秤天平一高一低嘛，即係有高低嘅解嘛。叻啲嘅咁咪重啲咯，渣啲咪輕啲咯。咁一高一低，邊個勁啲咪重磅啲咯，重量級啲咪叻啲啦。即係話值錢啲就重啲啦，金重啲咪值錢啦。輕啲又唔夠稱即係買菜又唔夠稱，即係啱稱所以人咧就一黑一白嘅啫，冇宗教，冇善惡，冇邏輯嘅，都話好人咧就對你好就叫好人㗎啦，對你衰就叫衰人對你好嘅就叫好師傅，對你好嘅叫衰師傅對你咩叫貴人咧，冇分年齡身份嘅係咪好叻？唔係，就係幫到你唔叫貴人咯，幫唔到你叫衰人咁點為之分別咧？例如呢個有錢我好叻到，佢講你投閒置散唔挑你，親戚冇挑人嘅，
因為普通人肯幫你嘅幫到可以扶直上嚟叫貴人，即係冇呢種理論嘅啲所以中介就幫到你嘅就叫神，幫唔到你叫唔係冇嗰啲人叫閪人，即係閪神，即係瘟神。神咧冇分咩宗教，只要幫得到你就得啦。記住冇廢話嘅，即係一個人叻唔叻就睇下真實嘢，即係唔好俾人當老錢使，即係老錢就呃你嘛，唔係呃你咪叫真君子咯，咁冇真與假，啲嘢得唔得？即係食飯唔好食嘅叫假嘅。冇宗教，因為宗教咧個人信仰唔同㗎，所以宗教就點啊分別高下啊嘛，即係話有啲叫華山論，叫早秋嗰幾個咪最叻咯咁啊，所以咧我唔信教，即係講理論啫，因為教啲古仔咩大人嗰啲咧唔係教大人嘅嘢，即係呢種簡單咧，好多人都知嘅，咁叫分享咁叫常識如果你唔識常識就好難生存嘅，即係手機唔識用就生存唔到，啲常識叫咩即係知識，又要學知識嘅信教有知識，冇知識係死超人嘅係嘛？咪匿埋喺個山喺深山或者成日唔出嚟嘅。掛旗口咁一味食齋，一味社福都係一要見識下啲社會文化，咁叫即係話交流下，就會識多啲嘢，知道邊個叻啲交流下，即係各門派各藝術界文化界、歌唱界交流下先知道高下立見乜，成日匿埋自己講唔得嘅，所以要分享所以文化要交流，學術要交流，宗教要交流，所以社會咧。知識要交流先至叫真嘅，咁匿埋咧死緊，好似我咧，我就最蠢嘅，匿埋山窿出邊嘅深山大爺，知唔知只係書法啲交流唔係點知邊個叻啲人所以所有嘢交流先識嘅，因為點知邊個叫最出位嗰個最叻，所以咧每樣嘢要係專業嘅嘢咧叫精英群子嘛，識叫飲麥精即係食嗰啲咩蛇精嗰啲唔係嗰啲鹹濕嘢，即係咩精怪忘境嘛，即係射啲眼睛過嚟啤住你眼睛射過嚟，佢啲鹹濕嘢，即係唔係精子出嚟，精子係日本嘅井有條鬼，隻眼射過嚟就射住你單眼用隻眼睛咁樣射住叫射精隻眼啤住你唔好講唔係粗口唔係鹹濕嘢叫做精怪忘境嘛，射住有冇鬼，啤住有冇鬼頭仔講少啫鹹濕嘢唔好講文字上嘅有陣時差少少都差啲毫釐荒謬語千里爭少少嘅嚟講是非啦，一個字一個字嘅意思買硬嘢嘅故事開到啦波術先嚟呢場係嘛？咁呢個有米桶你哋玩魔術係咪魔術咁夜晚冇因為你啲大師我唔係大師，我玩嘅模仿咧神功大師呢個神功因為神功我唔識玩㗎嘛，我唔玩神功因為我冇神功弟子我試買啦，啲米嗰真係嘛，我係要衰啦咁好打預防係點㗎？因為呢個咧叫假啦，隨自啲料費事下次啲倒出嚟咁冇假啫咁你大師神功大師我學佢大佬，我知唔知級別之王黃先生即係黃澤知唔知唔係老夫子喎知唔知唔係黃醫生㗎知唔知唔係 EQ 死你啲黃醫生喎，即係唔係嗰啲黃釘黃皮樹雕哥咁重唔齊啦，咁叫係冇㗎啦知唔知嗱咁講出嚟係嘛，全部米㗎知唔知模仿你啲大師咁你哋動梯嗰啲我唔係動梯嘛，我要還願冇裝香斗因為裝香神功裝喺壇都冇壇嘅，玩嘅假嘅，咁佢可唔可以拆穿佢咧？唔肯知喎係咪？咁倒出嚟倒翻去啦，我含住紙話我叫你出神因為現場節過緊啦，唔好出神屌講下先咁老僆頭哎呀早晒啦先唔錯咁之後夜晚咁俾人接觸你咩掃街嚟咁反住啲，反住就高少少就而家線喎線以為玻璃大啲落嚟玩嗰啲先嗰啲先一日線好啦玩落嚟玩下先咁係咪神功唔使智慧？即係你神功唔係神功派啦神功你冇呢味嘢啦，神功冇呢啲屌你呢個叫結餅大佬唔係神功啊嘛
鐵餅嗱，呢個叫咩啊？5kg嗱，咁啊，即係等於咧兩支2.5公升嘅最大可樂啊！惠康百佳買最抵啊，2公升嘅2.5公升嘅可樂，即係2支最重嘅啊！好啦，重手。啱啊，試下呢咪嗱，即係老千同埋我即係老千啫嗱，即係有冇老千啊？咁呢個咧嗱，2.5 kg 啊，即係等於1支2.5公升嘅可樂，咁重啦，最重啦，呢啲鐵餅啊，舉重啲啊，耍喺度，耍嘅唔係神功㗎，即係神功冇啲味㗎嘛，我全部啲唔係神功㗎啊，你講係神功係冇呢樣嘢啊。因為神功冇咁快嘅能友，神功冇呢支叫簡啊，狄仁傑啊，睇下狄仁傑劉德華嗰套咧每一天啊，丞相狄仁傑啊，有劉嘉玲做噶，嗰套你得閒睇下喂，啊鐵㗎，一鐵就硬啲啦，啊唔係神功啊，一條友拍啊，即係冇得假嘅一條拍，咁試下啫喎，唔真㗎，睇住。啊！即係唔使練就先係神功啦，唔使練就，會唔會貪交？咩就？喂，嗱，仲加咗喂，真係喂，冇搞啊！咁啊，試下將個鐵餅擺上去好嘛？試下就屌你呢啲神功唔係啲嘢神功，我全部啲唔係神功，神功冇啲味係咪？宗教唔係宗教啊！講明先啊，唔係宗教啊，唔好當宗教，冇宗教，行前啲啦，宗教冇啲味啦。前啲人屌佢嗱，直播緊嘛，咁啊即係扣落啲人屌，我係重就撚埋，呢唔係宗教嗱，咁你知啊？多謝你喂，係嘛？好啦，重難啦，冇宗教嘛，宗教冇嗱，你神功冇點玩法，高價骨踎屌你係嘛？2公斤即係2支2.5公升喎可樂喎，點冇轉啊係嘛？話你養嘛嗱，睇住。咪念咒神功要念咒嗱，我真係以為先至聲明唔係道術啊，大佬唔係任何宗派道術，即係咩道者道派咩茅山道唔係全部唔係啊喂，唔係咩密宗搞，唔係上帝啲嘢，上帝都唔係喂，上帝唔會做呢樣嘢嘛，上帝嚟玩唔係殺但點會有幫本事啊喂，全部唔係，因為冇唔係黑魔法又唔係唔係身心靈全部唔係，喂。嗱啲喂，好撚危險啊！你都唔係身心靈，有冇當係喂？冇身心靈嗱，唔係身心靈啊！身心靈，我唔係身心靈，乜都唔係，冇殺半教乜都唔係嚇，好唔會，唔係顯宗，唔係密宗嚇，冇念咒啊，講緊嘢嚟㗎你師傅要念咒寫符，我都冇啊，符都冇寫啦，係嘛？喂！我驚跌落地下掟下啲嘢玩唔好嘛，咁起身喎，我仲得啊依家，睇又係咁即係嗱，因為咧佢冇嘢頂住啊，咩啊？冇嘢頂住啊！你有陣時有啲師傅唔知係咪假嘅，因為我懷疑你個杯嗰兩個邊咧，個杯咁樣細頂住張梯頂張凳咁啊，兩個邊頂住個底咪就可以坐咯。杯啊，因為呢個位好闊㗎嘛。冇嘢頂住個邊㗎嘛，你哋有啲人玩啲梯嗰啲係咪頂住個邊咧？個杯底嗰啲係咪神功唔知啊？頂住個邊咁樣細個咁變咗有助力嗰個底圓嘅，個杯底頂住，之後邊頂住張梯腳，咁啊尖㗎嘛，唔係啊？呢個又係尖啊，唔係四方平㗎嘛，所以頂唔到啊？點啊？係尖嘅嘢冇得頂嘛？點啊？尖冇得頂啊，平嘅四方咪得頂咯，梯係平㗎嘛，梯凳係平底四方嘛，咪得頂咯。咁尖冇乜頂嘛？依家尖呢攞支筆尖，我尖冇乜嗱唔啱嗱，咁我攞翻出嚟先嗱，冇假嘅屌你疏疏地喎嗱咁擺咗先嗱，因為咧將住假冇話我真㗎，擺先咁攞嚟先嗱，個動作係嘛嗱咁因為咧攞過嚟攞出嚟，喂係咪假啊？睇下嗱冇假啦，老天屌你嗱係嘛？係嘛？屌唔係假嗱，因為呢度冇結界冇壇啊！你要結界要寫符，要結界壇有寫曬符，要結界神喺度有裝神像，咁呢家係咪宗教啦？密宗要結界壇啦，係嘛？你念經咪揾個和尚施食啊，佬大師要施食，你乜撚嘢都冇，你唔好話我宗教啊，佬完全唔係咁啊，倒翻嚟唔假啦，
唔係宗教嘛，宗教要施食要寫符要裝香拜神啊，一示範咩啊？跟住加啲睇嚟，啊咁啊玩咗呢個喂加碼啦喎，喂2.5喎喂嚇，睇過好難嘅，加埋咗先，加重啊！係咪真嘅咧？嗱，即係諗下喎，嗱咁啊，梗係唔係道術嚟啦？道術都有啲嘢啊！全世界道術冇呢味嘢啊嘛，倒轉啫嘛，反地心吸力喎，知唔知啊？咁反轉嗱，勾住咧，有扣嗰啲啊，啱聲啊！即係加埋即係32.5公升喎，知啊？7.5公升喎，即係差唔多維康百佳嗰啲金像米最重8公斤喎，7.5公斤喎，爭少少喎，爭0.5公斤就8公斤最重嗰隻金像米，你去超市買金像米最重拎下就知啊，8公斤最大包啊！我睇頭先都係話我撞嘅啊，得唔得試下啊？喂，冇啦傻啊！乜零呢個嘢都驚米線咗睇啦，呢個抵得啊！最重嗰隻買物料嚇，好假咗，假完冇假完啊！睇住係幾多重？即係維康啊，百佳啊，最重係8公斤，金像咪最重嗰啲去超市睇下，8公斤呢個係7.5公斤，爭0.5公斤，睇住動到啦喎，反地心吸力，即係哇重係啲咩啊？咩啊？即係5公斤等於咩啊？5公斤等於咩啊？即係等於大概係11磅啊？點解啊？11磅到啊，5公斤。咁7公斤咧，7.5公斤啦，係嘛？即係大概成2.2啦嘅磅數，即係乘2.2，1公斤乘2.25公斤7公斤，即係7.5公斤啫嘛。即係大概係7、14咁啊，14磅加埋即係16、17，差唔多17磅啊！知唔知啊？17、18磅啊！知唔知啊？17磅，差唔多11磅啊！知唔知啊？7.5公斤咁差唔多7.5公斤就15.5磅，知唔知啊？係嘛？差唔多16磅啦，16磅到啦，差唔多嚟嗱。7.5公斤大過16磅，知唔知啊？咁上下睇住7.5公斤大過16磅啊！呢個數口唔經為衰，要諗下先。我就動到呢位，得唔得喂？呢空咁啊，喂，得唔得啊？冇法術嘅街啊嘛，嚟啊！魔術啊，玩魔術啊，唔係神功啊，冇搞錯。全世界冇神功啊！我唔係玩神，我咪神功派咁啊！打街唔係神功喂，我鳩噏緊，一路鳩噏，之後大個高發飛，講緊大個。點解後面有啲人啊嘛？人講嘢現場收音啊！我哋幫手喂仲喺度先喂，棟篤擋住，喂仲喺度，咁啊開指嚟先喂，即係你啲咩係新生活嘅嘢喂咪吸引力法則啊，講下指嚟先喂，喂我動靜，即係可能要嗌叫到細路仔嘛喺度，企度，我企喺度啊喂，我已經企喺度啦，然之後企喺度。喺度，喺度。企直，我命令你企直，我叫你企直，所以我令企直。企直埋隻腳臂埋，腳臂埋，橫街。腳臂頭，屈住佢，企直，
企住啊！講你企住，睇嗰啲，俾啲你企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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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企住。佢個耳啊，嗱嗰個餅個鐵餅個餅嘅，一線有位啊，有風吹。嚟企住佢位得唔得啊？一嗱，得唔得啊？7.5公升喎，7.5公斤喎，我驚行開咗掟下人哋地下要地穿嚟，冇計啦，當啲嘢咪幾啊大，不是假啊嘛，啲啊嗱，點啊？點啊？嗱現場喎，老土黃啊嗱，我姨媽話自己嗱黐線好黃，係嘛？不會假喎仲喺度啊嗱，仲喺度啊，仲企喺度啊！等陣先嗱，7.5公斤啊，7.5公斤即係幾多磅啊？我計下啲位數學唔係幾精啊，我啲數學佬喂，即係揾下啲數學計一計先，估下先。企定啲啊，唔好跌落嚟啊！我叫企定啲啊喂，依家你跌落嚟，我鬧出你。即係大概係咩啊？16.5磅啦，7.5啊，16磅，16.5磅。仲未真係現場啊，咁啊假嘅。好多人喺後面，即係太多人要啊嘛，係嘛？啲後面有人聲，嗱咁啦，咁耐，有啲點啦，行到後㗎，冇嘢叫住，唔係我一條影嘅你唔信可以揾個人試下嘅，有咩人敢挑戰紅燈？有任何地方玩都係，因為呢個街嚟嘅，咪裝香，冇燒元寶嗰啲7.5公斤啦喎，知唔知啊？16.5磅喎，知唔知啊？10幾磅喎，依家神奇啦，不是假喎，知唔知啊？我拉假到喎，都會假啊，不是做假啦，咁啊，係嘛？無需做假喎，因為我拉厲害喎，知唔知啊？好啊，我玩起佢先，費事咁耐啦，超過成3、4分鐘啦，我拎起先嚟拎起，哇，好多重嚟去現場嘅，跟住跟住咁我攞翻個兜嚟先，一陣間攞翻米俾你，有乜話做啲你知啦，阿黃先生即係阿黃澤，跟住因為兩個透明噶嘛，你哋冇作㗎，透明知唔知啊？即係冇得喂咁重，你點樣動落去啊？知唔知啊？透明都係咁話，即係冇嘢可以動得到佢嘅，冇嘢可以令到企喺度咁嘅。你攞啲鉛筆綁住個擦膠動唔到喺度，知唔知啊？鉛筆啊咁啊，咁啊真㗎攞多次出嚟，咁咪屌話爆超啊，係嘛？有冇魔術咩嗱？試到就叫真與假，或者睇下嗰大衛高白飛咪穿牆穿到，咩拆解到先啊？拆解唔多算到啊！咁我呢啲唔係花術，又唔係鬼神，因為冇練過咒啊！唔好呃觀眾，冇練咒啊，所以乜咒都冇練，示範嘅屌你即係唔係咒啦，咁啊攞翻嚟嘅，係嘛？幾多重嚟？屌你，係萬好撚重啊嘛，係咪真啊？屌你，係嘛？幾多重嗱？尖啊尖啦，哎呀，係嘛？尖嘅嗱，俾你睇先，因為支架係鐵㗎嘛，所以揾支硬啲可以動到嘛。之前嗰啲唔夠硬咁加碼點啊？加多個2.5點啊？加個2.5先，屌你加個2.5得整多個啦先，屌你加到咩啊？即係咩啊？加到2即係咩啊？10 kg 啦喎，10 kg 嗱咁你神都話冇呢隻梗係冇啦，任何法術都冇。反地心吸嘅嘛，大佬咁得唔得？自己諗下，即係唔係化術嘅咁啊？但係係咪化術咧？自己諗下即係真而家要諗嘅，世上冇地嘅，即係咪真咧？自己要試過先嚟，你先試下你唔信問我試咁啊，扣埋呢個先嚟。
加多個先屌啊！嗱，呢個5公斤，知唔知啊？5公斤，係嘛？反正唔啞零頭加埋一個，即係10公斤啦，即係10 kg 啦。加多個咁你就加個10 kg 啦，係嘛？咁試下屌唔撚得爆啦爛咗個把仔有啲冇人我重嚟，嗱扣咗落去，哎呀，咁即係對住鏡同乜假嘢係嘛？而家做假頭，俾人鬧出嚟。好啦，試埋一個喂，試埋一個，即係夜晚咪鬧你嘛，喺街度，喺密室咁屌你嘅嘛，我喺邊度做假屌你？街度冇假啦，嚟料10 kg 咯，點啊？即係10公斤喎，點啊？即係20幾磅、22磅、10公斤點啊？即係22磅嗱，跟住加22磅反地心不了啊！你根本神都冇啲味嘢啊！你學法唔係呢啲嗰啲玩㗎啫。全世界宗教冇啲唔係宗教冇練咩筆咒都冇練即係我非常尊重宗教冇誤會絕對尊重嘅但係咧我話唔係宗教咁解嘅唔係宗教唔得絕對得，即係我而家玩嗰啲唔係宗教嗰啲咁解係樣咁唔會尊重宗教人士嘅神與上帝或者佛祖咩全部宗教非常尊重嘅頂禮供養，但係呢唔係宗教少嘅，我絕對十分之仰慕宗教聖人嘅，但係咧我試俾你睇嘅唔係宗教華山師師我絕對尊重嘅，不過我唔係信冇信教我尊重，但係咧唔係信，但係呢唔係宗教公佈先即係講明啫，唔係信上帝即係尊重上帝，尊重譬如話尊重耶穌基督嘅聖母瑪利亞絕對尊重，我誤會即係我因為我唔信教，或者我唔尊重其實尊重啲聖人都唔尊重任何經典尊重，不過呢唔係宗教嚟嘅，因為我唔會任何經教尊重嘅我唔會任何宗教我啲不過呢唔係宗教啲先知聖人我唔會我頭我驚俾人唔懂咁依家唔係宗教，冇研究試俾你睇，宗教冇啲味嘅，如果你師傅都識嘅，你要試下，因為冇嘅呢啲唔係冇任何識嘅，要試下都得嘅因為呢唔係宗教嘢，你可以試下係宗教嘛，睇住嚟，攏喺度，我叫你企喺度，企喺度，我命你企喺度，我命你企喺度，係宗教嘛，我叫你企喺度，我叫企喺度企喺度，快啲，我叫企喺度，10公斤企喺度，22磅，企喺度。馬上立正，立正，企度，企度企喺度，企定嘅，我叫你企度，企度，立正。我以中國共產黨最高領導人嘅毛澤東主席嘅香港政府最高主席嘅李家超習近平主席中國人嘅最高領導人嘅香港人嘅仰慕嘅國家領導人嘅國家領導嘅國家主席小弟咧，希望你哋咧為我哋國家中國人、香港嘅中國人、共產黨國家所有中國人立正，為咗我哋中國人民嘅力量立正，戰狼唔該立正嘅一個字。
該立正，戰狼唔該立正啊！我哋中國共產黨啊，為咗我哋強大嘅中國立正，國家啊，為咗國家強大而立正，我哋香港希望國富家強，為國家中國啊，為所有人民，我希望你立正啊！現在唔該立正，為我哋國家所有人嘅希望，我希望你立正，10公斤嘅鐵餅係呢啲鐵簡，唔該請你為我哋中國人希望未來嘅所有香港人係中國人，我哋中國啊，共產黨所有人啊，中華嘅同胞立正啊，中國人所有嘅中國人立正，請你現在唔該你。有誤會咧，請勿見怪啊！即係可能嚇有咩失誤講錯咗，請勿見怪啊！國家各位主席，我哋香港人有時咧即係唔識嘢小弟講錯唔好介意，即係小弟黃鳳天咧烏龍嚟嘅，有少啲烏龍講錯嘢唔好介意即係原名叫黃俊豪立正，我原名叫黃俊，唔該你立正。我哋中國人同胞嘅努力希望唔該國富家強立正，希望你唔該為我哋嘅未來幸福而立正試俾佢嚟試。好得滯嘅。呢個餅威嚴嘅加熱，我哋人民香港人民唔係中國人民，豐衣足食立正我哋共產黨國家領導人所有中共嘅和平立正嗰啲。我未來嘅我哋中國人，所有中國人，包括香港同胞全部立正，包括港澳同胞全部立正你幫我證明你有得立正立正即係豐衣足食，國泰唔該。冇赤馬紅楊劍嘅，全部到歌立正，即係出年嘅赤馬紅楊劍呢個只可以由未來我哋中國人港澳同胞全部豐衣足食嗰啲。喂，立正，嚟，立正，立正。
喂，有啲。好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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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立正，立正，我要你立正嗰啲，立正。好多人喺度觀摩啦，全部係神功啊，唔係神功啊，啲好武術嘅，立正。神功裝香啦，神功啊，冇搞錯嘅，應該唔係神功啊，冇裝香，冇念咒，立正，過嚟，快啲，立正啊，10公斤啊，鐵餅，快啲立正，我叫你快啲立正。我嘅人生希望用國泰民安，希望大家和平而立正香港唔係講我哋中國所有人咧安定立正，快啲！出年冇赤馬紅楊劍嘅所謂災難嘅立正，我都希望你立正嘅，唔係宗教我哋希望我哋國家領導人和平嘅社會咧，令我哋更幸福共產黨令佢更幸福，快啲立正！國家領導人帶領我哋中國人更加幸福，快啲！所謂幸福和平快啲！美好生活，快啲！歌舞升平，快啲！OK， 嗰差唔多啫，10公斤我哋介意講嘛。阿張，喂，嗰啲啦，佢有啲人睇啦，睇嘢，呢啲好多人睇。呢個神功你睇，神功你揾自己師傅試下，因為宗教係宗教，冇宗教叫師傅試下得唔得？即係唔係神功叫師傅試下我唔會神功冇呢啲嘢，全世界冇呢啲神功嘅樓你叫師傅試下，冇嘅呢啲唔係神功咩宗派冇，唔係神功冇呢個冇搞錯，一係神功神功先解解啦，即係解釋下，如果得嘅叫師傅試，冇人神功神功嗰啲唔係呢啲嘢，上網睇下佢好細捉鬼冇呢啲嘢。哎呀！喂，唔得喎，喂即係10公斤唔得，俾人都寫晒。喂，咁唔得咁遊戲咧就永遠都係有陣時有啲阻滯嘅，係嘛？咁交翻啲米，嗰位寫晒啦，即係要集中精神因為咧唔夠精神即係街度太長又唔得啦，加多啲料加翻咗咁再嚟一次，攞翻啲米落嚟即係冇神功唔係神功，叫師傅試下，如果你懷疑係神功，因為神功冇呢樣嘢，呢啲唔係神功嘅豆得嘅師傅試下知有冇，有冇就一試就知，因為唔係神功千祈唔好有時唔好牽強附會，乜都話一樣，唔會一樣嘅，做到嘅先叫一樣，做唔到叫假嘅，唔係一樣嘅，即係。係嘛？啲嘢要做得到先要一樣嘛，做唔到叫一樣叫笑話嚟嘅即係寫個字一樣樣，啲表唔係叫咩一樣化妝唔一樣咁叫一樣唔得嘛？喂，體重一樣一樣咯，唔係體重一樣點叫一樣？唔係一樣嘅嘢就叫唔係一樣嘛，係嘛？有錢佬叫一樣，有錢佬唔係有錢佬就唔係一樣有，係嘛？冇一樣嘅，真嘅一樣，假嘅唔係一樣。嚟一次，嚟，好多錢，嚟，麻聲，因為佢冇嘢頂住嘛，個位知咩咁梗係有少少嗰啲米，即係用啲念力，知唔知嗰念力令到佢黐埋一齊，咁呢啲咪呢你就話有樣嘢
度假金啊，揾樣嘢用電力加下，就咁度完得啦，係嘛？大家完全冇電力冇嘢啊嘛，屌你米都整幾，但係你太黐燈太埋，即係嗰邊定同埋咧咁高嘅嘢咧，咁長嘅嘢咧，即係咧咁矮嘅米咧，啊就難懂嘛，冇可能嘛，你攞支筆。鉛筆綁個擦膠，重啲嘅擦膠攞下膠紙撞得啦，得噶嘛？係神功嗰啲嘢有，冇神功。即係唔係你自己神功，唔係話啲神功唔得，係冇呢樣嘢，唔係神功唔得啊！冇呢樣嘢啊，冇唔係神功實得嘅，即係冇呢樣嘢㗎。即係話呢樣得啊，係冇呢樣嘢啊！冇呢樣嘢，唔係呢樣真係冇呢樣嘢嘅。得搞掂，係啊，真係冇呢種嘢嘛，即係你冇呢種貨物賣，即係斷貨啊，即係沽錢冇呢個model冇啲型號來時冇呢個品牌嘅型號，即係呢個型號唔係來時啫咩唔係來時係。東氣流嘅啫，屌你咪係嘛？唔係時間嘅啫，唔係時時清嘅啫，唔係鐵達時嘅啫，係嘛？唔係跑得飛碟，冇搞錯嘅，你宗教冇呢種玩嘅，唔係你宗教唔得，冇呢種型號嘅，冇呢種遊戲嘅。或者嚟啊，嗰度公職，喂頭凍咗一陣間喎係嘛？凍咗一陣我點叫啊？唔要啊依家，我都唔叫啊總之我唔叫嚟，唔該你貼棍快啲，我金揀嚟。鐵揀我同住佢，鐵揀，我揀我同住，我揀。快啲喂，我叫你快啲，唔該你快啲快啲聽話啲唔係聽話啦，你唔肯係嘛？快啲！嚟！
喂，好啦，喂，即係唔夠時間，驚過咗半個鐘頭咧。我成日見到阿雷電隊長講啲道術，我試下先話發面大師話四維空間，四維空間有力量，我試下先。喂，四維空間之門打開，打開四維空間之門。唔該，四維空間之嘅力量攞嚟，將四維空間嘅力量攞嚟，宇宙四維空間之門打開，將四維空間嘅力量攞嚟，為我所用。佢講啊，冇介意啊，借個名嚟認下咧，有冇介意？我只係大師嘅拜會啊，嚟學嘢啊！喂，四維空間之門打開，我要打開四維空間嘅力量，將四維空間嘅力量攞嚟，馬上攞嚟。喂，啲人就話四維空間有力量嘛？係啊，有空間喎，試下先。喂，四維空間，我要試下先。喂，開四維空間天門打開，攞啲力量嚟。喂，我動喺佢，開，我奉我之名，開，開，開。嚟開始神咯！開，快啲開，公式。咦，得啦喂，得啦喎，四維空間之門打開咗啦，開咗啦喎，喂，開咗四維空間個神門，打開到力量，喂，開咗啦嘛，係嘛？喂，知我開咗喂，開咗喂，即係落嚟，喂，真係開到條門嘅力量喎，喂，四維空間嘅喂，係假喎依家，四維空間之門喎，喂，力量之門啊，鬼神會架空嘅離開物件咧，即係物理上咧，鬼同埋邪靈或者咧撒旦咧、魔鬼咧唔會附喺一個死物上面啊，但係靈界咧、通靈咧附喺人上面嘅，死物唔會附喺死物身上。講明先啊，任何學神讀神學咧，基督教係會知啊，學佛都知啊，道術都知啊，死物唔會附喺靈體上面嘅，靈體唔喺死物裏邊控制死物嘅靈界啊。喺死物上面控制到佢即係控制死物咧，唔會喺靈界附上去控制到啦。咁啊示範咗四維空間之門打開嘅係咪？試下咪打開咗，試下點啊？唔係打開到啊？用得咁耐，試俾人打得開幾時啊？唔係打開㗎？有冇見啊？唔打開㗎？唔係咒嚟㗎，你打開俾人睇嘅喎，打開個空間。將個門嘅力量攞嚟點啊？四維空間我知啊，四維空間神門打開，你試俾人睇用私火力量呢叫私火，四維力量啊，四維空間嘅神門力量知道未啊？四維空間神門之力知唔知啊？我哋天眼都用四維空間嚟睇嘅，我哋用四維空間力量攞出嚟，將四維空間力量攞出嚟試俾你睇，提取嘅力量咁啊！超自然啦，呢樣係咪啊？四維空間係超自然，示範俾你睇嘅。嗱，四維空間係咪真㗎？咁啊，依家咧我就行遠咗啦，我行開啲，咁冇假嘅。嗱，將個手機攞下先，嗱，行前啲啫，要。如果嗱前啲冇假嘅仲凍緊低少少再低啲因為不會假
不能假因為不能假因為後少因為咁睇唔到不能假因為呢個四維空間行翻出嚟先係嘛？你其實神門嘅力量開咗如果你學道術，如果見唔見到即係神門之力見唔見打開咗好啦，我攞起佢先啦，咁踎低佢攞起佢發現啲睇住攞起重啲講一陣先嚟，講咗咁耐唔會假點解因為近啲你唔會話作嘢嘛，因為一個人喺度，好得佢宇宙神門講咗咁鬼耐，但係因為近啲咧冇作嘢我開嚟俾你睇喎，睇住啦，我拎翻起佢啦，做咗咁耐，停打一陣先嚟。我揀㗎神門力量你可唔可以四維空間？四維空間睇住，呢個對住鏡頭冇作嘢，呢個本啦，邊隻行埋啲喎行埋啲唔可以作嘢啦就睇住倒翻出嚟咁個底係唔會地下咁啱石磚呢倒出嚟，咁咪我Q 你啦因為我一個人辦事叫宇宙能量，你係咪能量嚟啊？唔係，空間打開個空間四維第四維度咁就，如果你第四維度有好多無窮力量第四維第四維度好多力量有無窮力量咁咁攞翻個嘢翻嚟俾你試下。厚啲先，乜屌都睇唔清楚尖啊！咁我拆咗啫，唔係拆解啫咪。四維空間神有無窮力量咁喂咁就係多維度嘅多維宇宙係咪真嘅？估下當係啦，喂，當係假啦，真與假知唔知當係假咁樣，真與假自己試過咪知啦，係嘛？你試咗得唔得咪知啦，因為呢唔係宗教嘛，四維空間力量宗教點啊？呢個叫宇宙力量，唔係宗教，宗教都係宇宙力量，不過咧就唔係宗教，因為宗教要拜神，宗教唔使亂叫唔係宗教點睇先，好啦，咁點證咧？呢個有個磅，電子磅轉啦玩咁耐，磅完走啦磅完走，因為咧世上有啲人咧好黐線，好似我咁黐線嘅。哎呀，走啦，知唔知玩走啦。我講先啦，呢啲唔係宗教咧，宗教冇呢啲嘢嘛，我哋唔係信教尊重宗教就唔係信教信教好多人信翻頭我講先嚟，係啦。睇到咪先嚟？點樣嘅啫？調轉先因為太夜啦，要走啦要掃地㗎啦咩唔得睇唔到下次先喂，唔夠位睇睇唔到下次先喂，呢個位睇唔到就睇啦，下次先。一打到明鐵餅坑晒喂，好啦，玩完玩完呢個叫揀坑聲㗎玩夠啦，宇宙維度力量玩夠今日咧時光飛逝無字天嘅黃洞天咧又到此為止啦，咁
我拎起啲嘢出嚟，即係絕對咧唔係空虛，絕對係真事啊！現場呢個手機直播緊啊，冇得揀嘅假嘅太多，假你要用 AI 再 check 就知道係咪假嘅宇宙力量維度嘅力量有我唔緊要試下咪知咯試下咪知咯得唔得？試下咪知得唔得？喂，好真而家試下先嘅我睇下後面啲喂手機後面一個人跑馬頭唔係導晒唔好以為導晒我哋咪學神功你嘅神功唔係我啲冇裝香頭唔係神功冇搞錯喂，你啲神功冇呢啲嘢唔好搞錯啲大家冇導晒咁嘅樓唔係神功啦，唔好搞錯冇呢味嘢神功神功頂多嗰啲唔係呢啲嘢喂，好啦玩夠好啦完結神功都係咁嘅豆，啲人就以為乜嘢話神功，唔好迷信啦，唔好改變命運豆唔好變身超人嘅，點解玩改變唔到命運嘅呢啲要玩嘅啫，屌玩即係唔能夠改變任何嘢，即係玩下就豆娛樂，唔好諗住會變化術就可以變啲黃金唔撚得喂，叫玩知唔知唔會發大嘅咋，玩嘅咋知唔知唔會發大啊知唔知如果我都未發大咁你話我唔發大唔會嘛喂即係唔會發大嘅，唔好當真豆咁我依家2點16分喎知唔知走啦，故事玩完拜拜唔會發大嘅，呢啲唔係發大嘢嘅發唔到大嘅叫玩嘅嘢玩嘅遊戲發唔到大嘅，唔好當真豆即係我唔知啲道術可唔可以發大，我就認為玩嘅啫，唔係發大嘢嘅發大我做咗富翁多錢過首富啦豆發達好啦，到此為止係嘛咁故事玩到呢度啦，喂再見啦，即係宗教要嚟學習信仰改變自己人生，即係將自己嘅痛苦消除，唔係要嚟發達嘅咁樣唔明嘅嘢學識咗啫，解決困難智慧唔夠，學識解決智慧嘅困難，咁快樂啲嘅啫，咁先能夠有能力去揾錢嘅，唔係攞條符燒完咧會發達嘅，因為將個困難解決咗就會一帆風順學識智慧，學識問題嘅所在，宗教解決人生生老病死同埋所有疾病同埋咧唔明嘅嘢咧，嗰大師幫你解決嘅啫，就唔係學咗咧就一定會飛天遁地寫條符擺風水或者信完耶穌會轉運嘅，唔一定救你嘅，一定要解決咗問題先救到你嘅信完佛咧唔係話打完坐念完經食完齋救到你，一定要明白個是非真相，了解問題所在，解決咗先能夠改變命運個佛經裏邊有教你聖經有教你，道術裏邊有教你嘅方法，但係冚唪唥4-1-0另一件事有啲可能學錯嘅學得啱先能夠解決嘅，就唔係亂咁迷信攞道術神通可以變乜 Q 嘢啦，可以改變命運又唔得有智慧先能夠了解聖經佛經同埋道經嘅道術裏邊係用智慧嘅，即係話蠢人學唔到宗教好易學錯走火入魔點解嗰啲買股票蠢人嗰陣輸死精嘅人都會輸死嘅，點解股票做生意幾叻嘅人都會蝕本衰嘅，破產一次叻人都會破產做生意，所以宗教唔係乜人都可以學到嘅，隨時學錯讀書有陣時讀得多都會讀過龍讀到有病咁諗下邊所以宗教尤其是更加複雜，比做生意更加厲害比任何生意唔係任何學術都高深嘅，所以唔可以話斷章取義嘅。好啦，故事喺度唔係聰明嘅，就莫造居唔係戇居居閉門造居個門口出唔到家居啫宗教一樣唔係匿埋點學嘅揾個叻啲人先教到你，如果太蠢咧學 Q 錯啫，一個人咧大家係師傅同等學歷嗰啲有參差嘅啲人唔係聰明莫學宗教好易走佛魔講完多謝先拜拜。